喺香港有句説話，整花膠鮑魚參茸海味最叻嘅係大酒店入邊嘅老師傅，而係海味一條街入邊嘅乾貨店入邊嗰啲靚阿姐。到底喺海味一條街入邊有咩靚貨？睇下啦。海味街其實係一個統稱嚟嘅，呢度咧其實係由幾條街組成。如果有睇過 TVB 嘅劇嘅朋友咧，應該對文咸西街就好熟悉噶啦，因為呢度就係《溏心風暴》拍攝嘅地點，而裏面嗰間唐記鮑魚海味鋪咧，亦都係開喺呢條街噶。海味街有過百年歷史噶啦，超過200幾間鋪頭。如果真係要行晒嘅話咧，腳都軟噶，所以一定要跟實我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嚟香港買乾貨嘅話咧，有3點你一定要記住。第一，要揾老字號，因為實力冇翻咁上下，好難喺200幾間鋪頭入邊咧生存落嚟噶噃。第二，明碼實價就好重要啦，你仲可以貨比三家添。至於第三咯，梗係睇晒我呢條視頻啦。嗱，呢間鋪頭咧就係我幫襯咗好多年噶啦，我而家要入去睇下啦。喂，我嚟到。呢個咧奇奇咧就係香港滋寶達人，年輕滋寶達人出晒書噶啦，可以粵語嘅出晒書嘅嗱煲湯。我咧喺呢間鋪頭咧就幫襯咗都大話都10幾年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不如睇下你哋鋪頭。好啊，即係太多靚嘢啦。係啦，嗱海參啦，嗱呢啲係有唔同嘅地方嚟嘅海參都有，澳洲啊都有，譬如花膠，你會見到呢叫珍珠膠，係緬甸嘅淡水膠，雞泡膠。鱈魚膠就係呢個紐西蘭同埋冰島嘅，嗱珍珠膠都係緬甸嘅，一講其實都好多種膠。嗱，你睇到呢度所有都係明碼實價，就唔會係你問佢先同你講幾多錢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我哋啲價錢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因為我哋嘅價錢咧係有啲好貼地嘅價錢，唔使話下下去到幾千蚊嘅金龍普通嘅，因為我覺得養生食療咧，除咗可以烹調做我哋煮一個好名貴菜式之外啦，仲可以做甜品。即係話咧，你食療做得好嘅人咧，同年齡嘅人，點解你會俾佢精神？點解你會俾佢後生？點解你會俾佢勁咧？係咪即係講緊自己啊？你係啦，因為你個樣係真係同你，我因為一排都冇見你啦，你個樣係真係好精神喎。冇錯，同埋瘦咗嘛。係啊，同埋你個色澤啊、油光啊，塊面真係放唔出聲。加油！拜拜。其實如果你想買香港品質嘅參茸海味咧，又唔一定要嚟到香港海味街嘅，鎖定我梁景輝嘅直播間，6月30號早上9點半入嚟睇下，我幫你揀定晒啲靚貨㗎啦。